呢度係將軍澳隧道口上面嗰條橋啊，連接住秀茂坪、寶達嗰邊，同埋呢邊係藍田嘅。好啦，開始行啦。呢一條呢係連德道。唔算太長，之前行過一次㗎喇。我上次行呢度嘅時候呢，就係測試一下由將軍澳隧道過嚟興田轉車嘅可行性嘅。咁答案係 positive 嘅。好，首先望一望側邊先，有工程做緊。聽講呢，呢度會起一個交通交匯處嘅。咁上次就只係行咗呢條街嘅一節仔嘅啫，咁啊諗住今次行晒佢。不過上網睇過呢，就好似有一段係車路嚟嘅，行人入唔到去嘅。如果係都冇辦法啦，回入返轉頭。因為我今日最主要係諗住由呢度行返落去油塘嘅。哇！呢幾架車咁樣泊都得，犀利喎！興田嘅巴士站之前都已經介紹過晒呢度啲巴士站嘅，呢度啲巴士路線㗎啦。咁就唔重複啦，繼續行。興田村。我上次就去到呢一個紅燈位就過咗馬路啦。
呢度有個商場叫興田商場嘅喎，原來影唔影到都好啦，繼續行啦。嚟到呢度有個回旋處嘅，向呢個方向行嘅話呢，就會去咗油塘站嘅。咁當然入邊都仲有啲分岔路可以去返藍田啦，但係條主要道路係去油塘嘅。呢邊呢就去藍田嘅。好啦，見到啦，前面就唔俾行人行嘅，睇下可唔可以喺下低穿過去嘅呢？應該都唔得嘅。冇錯啦，穿唔到過去嘅。咁我都叫做行到最盡頭咁樣啦。咁呢段片就得咁短啫。因為我主要係諗住行返嗰邊條街，落返藍田嘅，一齊去望下嗰條街叫咩名？603去灣仔嘅。興田村啲窗幾得意啊！佢咁樣擺就會多啲私隱咯，睇唔到隔離間屋咯。冇錯啦，我今日其實要行嘅係呢條碧雲道啊。咁呢段片嚟到呢度先，下段片再見啦，拜拜。